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頭先上一條片咧就同大家介紹過呢一個景盛苑嘅400幾尺單位喎。咁而家咧就再帶大家去睇一間546尺嘅大兩房景盛苑單位。我哋不如都上樓睇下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景盛苑546尺嘅單位。咁啊13號室，我哋先入房睇睇先。咁啊單位個方向咧，啲窗開就向北嘅。咁就望翻粉嶺火車站啊，同埋嗰個球場嗰邊。咁啊，另外去埋第二間房睇先。咁啊，陽光就相當充足嘅，因為佢開嘅窗位都比較多。咁我哋就望埋客飯廳，再入去廚房洗手間睇一睇。咁啊，改咗一個企缸。咁啊，廚房。同埋隔離原先係露台嗰個位咧，佢就做咗密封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個廳。大家對呢一個景盛苑546尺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